好風球嘅日子，但係咧好開心可以同大家一齊咧喺 online 上面晨跑咁啊！我哋今日咧會睇呢一個嘅《民數記》嘅第29章。首先我哋先將佢咧分一啲嘅段落先啦。第一節到第六節咧就係第一個大段咧就係講到吹角節。咁然之後咧第七節到11節就係講到咧呢一個嘅贖罪日。然之後咧就係最後一段咧就係12節一路到全章嘅最後呢度講到咧就係住難節。咁啊喺民數記29章咧，其實咧就係繼續咧前面28章所講嘅。咁然之後咧就係29章咧就係橫跨咧三一個嘅節期，就係呢一個嘅吹角節啦、贖罪日啦同埋住棚節。而當中咧住棚節咧可以話咧喺咁多嘅節期裏邊咧最大嘅一個亦都係咧即係我哋從一陣間經文裏面我哋可以睇得到㗎。咁所以咧呢三個節期咧其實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節期。摩西喺知道神話俾佢聽佢將要離世之前咧，喺民數記嘅29章呢度咧，其實28、29章咧，都係佢對以色列人嘅一個嘅最後一個嘅祝福最後一個嘅叮咛。佢喺呢度咧要提醒提點以色列人乜嘢係最重要嘅。咁喺呢一個嘅提點嘅裏面咧，嚟到29章就係講埋咧後邊呢幾個嘅節期。好，我哋睇經文嚇。第一節佢話：七月初一日，你們當有盛會，什麼勞碌的工都不可做。是你們當守為吹角的日子。你們要將公牛犊一隻，公綿羊一隻，沒有殘疾一歲的公羊羔7隻，作為馨香的燔祭獻給耶和華。同意的數制用條油的細面，為一隻公牛要獻依法1/10，為一隻公羊要獻依法1/2，為那7隻羊羔每隻要獻依法1/10，又獻一隻公山羊作贖罪祭，為你們贖罪。這些是在月朔燔祭和同獻的數制並屬常獻的燔祭同獻的數制以及照例同獻的奠祭以外，都作為馨香的火祭獻給耶和華。在呢個時候咧，特別咧就係要以色列人咧鎖定一個日子，呢個日子係七月初一日。七月初一日咧，佢哋要守咧呢一個吹角嘅日子所以咧就係叫做咧吹角節。吹角節咧最特別嘅地方係咩咧？就係佢從7月1日咧開始守。呢個7月1日咁究竟係幾點鐘即係開始守咧？咁咧就比較特別一啲前面所有嘅節期咧都會係即係日落黃昏之後開始。而咧呢個嘅7月1日嘅吹角日咧，佢特別喺邊度咧？就係咧佢哋嗰個嘅究竟係邊個時辰，即係邊個幾點鐘開始守咧？唔係睇即係一個固定嘅時間，而係咧需要有兩個嘅見證人兩個嘅人咧同時見到呢一個新月呢、這個彎月出現嘅時候咧大家就吹起號角。咁當然咧，佢哋一見到呢個彎月嘅時候咧，就要跑去即係要同祭司確認。確認之後，兩個都睇到啦，咁兩個吹起嗰個角咧，咁就正式開始。即係話咧，嗰個時間點樣定咧，就係由呢個嘅時候嚟到定。咁但係因為你知道，即係新月出現嘅時候，可能即係有雲啦、或者天色比較昏暗嘅時候咧就未必睇得清楚，所以佢哋需要有兩個人同時都見到嘅時候咧咁一吹角咧，咁就正式進入呢個嘅吹角節嘅時間啦。咁呢個吹角節喺今日新約裏面嗰個嘅屬靈意義係啲乜嘢咧？咁你主要有幾個方面啦。第一咧就係咧其實吹角節咧就係要預備咧迎接咧呢個嘅神嘅降臨嘅時候。咁所以咧喺吹角節咧，其實係拉開一個嘅序幕，而呢個序幕咧就係咧神咧要重臨人間咁對今日新約嚟講咧，就係同耶穌嘅第二次嚟咧有關。所以呢個吹角咧亦都預表咧將來咧耶穌基督第二次嚟嘅時候咧，天上有大嘅角聲咧響起呢個角聲一響起嘅時候咧已睡嘅聖徒都要復活嗰啲係之前嘅即係已經翻到天家嘅，耶穌都會將佢哋帶翻嚟。咁喺活著或存留喺世上嘅基督徒咧，就會咧被提喺空中咧與主相遇。所以呢個時候咧係一個被提嘅時候，呢個時候咧係一個咧我哋與再一次咧與主相遇嘅時候。呢、這個就係吹角節嘅對今日嘅信徒嘅意義。
咁當然咧，呢個吹角節咧，亦都可以喺耶穌嘅比喻裏面咧，就講到咧十個童女嘅比喻就係咧新郎要嚟啦，但係咧唔知道係邊個時間啊！大家都知道咧嗰一日嚇新郎要嚟啦，所以咧啲童女咧就喺度預備啦。咁啊，我哋都好清楚呢個故事啦。十個童女裏面咧有五個咧係愚拙嘅，有五個係聰明嘅。聰明嗰五個咧就預備日燈，預備油，咁啊等候咧新郎出現嘅時間。咁預住嘅就冇預備，所以咧呢、這個時候咧，其實就係咧新郎準備要翻嚟咧迎接辛苦嘅時間。咁呢個時候咧，其實亦都係預表咧我哋咧要警醒嘅時候。咁呢個就係吹角節嗰個嘅意義。咁所以咧，以色列人喺嗰個時候喺摩西嘅年代嚟到去過呢一個嘅吹角節咧，其實咧嗰個嘅屬靈意義咧，就係指向我哋今日作為新約嘅教會咧，我哋要常常咧嚟到去警醒預備好我哋嘅生命，迎接咧耶穌隨時嘅再嚟呢、這個咧就係吹角嗰個嘅意義。所以吹角節咧，其實係一個警醒嘅日子，亦都係一個咧焦聚嘅日子。咁摩西喺呢度咧就係傳達神嗰個嘅吩咐，喺七月一號當有聖會，即係咧大家要被召聚起一齊咧嚟到去有個咁樣嘅 gathering， 有個咁嘅聚會。呢個聚會咧就係要等候要迎接神。喺呢一個嘅吹角節裏面嘅時候咧，要獻一隻嘅公牛犊，一隻嘅公綿羊，七隻嘅公羊羔，同埋一隻咧贖罪祭嘅呢個嘅公山羊。咁呢個就係贖罪日嘅時候咧要預備嘅呢啲嘅獻祭。但係咧喺呢啲嘅一隻公牛做公一隻公綿羊一隻公羊羔同埋加一個贖罪嘅公山羊以外咧，其實咧因為呢個嘅吹角節咧一定會搭上月索嘅，所以咧月索嗰個嘅奉獻咧要繼續。即係咧，其實佢喺月索之外咧，再加上咧一隻嘅公牛犊，一隻嘅公綿羊，一隻嘅公羊羔。咁月索本來要獻嘅係咩咧？就係兩隻嘅公牛犊，一隻嘅公綿羊，一隻嘅公羊羔，同埋一隻咧贖罪嘅公山羊。所以咧月索嗰、那個照去。咁然之後咧喺月索之外咧，就再加吹角節所獻上嘅呢一個嘅祭牲。然之後再要加咧每日常獻嘅所以咧呢、這個就係、是當然即係每日常見嘅就每一日都會有噶啦，咁所以就係即係話咧係每日常見嘅之外加上月索嘅，月索嘅之外再加上咧吹角節嘅所以係三個嘅可以話係三個嘅祭三筆嘅呢啲嘅奉獻咧，咁啊擺喺吹角節上面咧嚟到去守呢一個嘅吹角節。就係要有聖會，要咧預備自己嘅心咧嚟到去以一個咧要迎見神嘅一個咁嘅心情咧嚟到守呢一個嘅吹角節。吹角節就喺七月一號。咁喺七月一號之後過咗去之後咧，我哋睇第二個段落啦。七節到十一節。佢話初十日，你們當有聖會，要刻苦己心，什麼工都不可做，只要將公牛做一隻，公綿羊一隻，一歲的公羊羔七隻。都要沒有殘疾的作為輕軀的燔祭獻給耶和華，同獻的素祭用調油的細面為一隻公牛犊要獻依法十分之三，為一隻公羊羔要獻一隻公羊要獻依法十分之二，為那七隻羊羔要每隻要獻依法十分之一，又獻一隻公山羊為贖罪祭，這是在贖罪祭和常獻的燔祭與同獻的素祭並同獻的奠祭以外。嚟到咧七月十號，前面咧就係七月一號吹角節，吹角節之後嘅過咗九日啦，去到七月十號嘅時候咧就係呢一個嘅下一個嘅節期啦呢一個嘅節期咧其實就係咧贖罪日。咁喺呢個贖罪日裏面咧要做啲乜嘢咧首先就係咧喺七月十號嘅嗰日要有聖會。要有呢一個嘅大嘅聚集，呢、這個聚集咧比其他嘅節期咧都唔一樣，因為喺呢個嘅節期裏面咧，喺贖罪日嘅時候咧，要刻苦己心
啊，咩叫刻苦己心呢？即係話咧，嗰一日咧，啊，贖罪日咧，同其他節期最特別嘅地方就係、是，其他嘅節期咧都係以歡樂為嗰個嘅主調嘅。但係咧喺贖罪日裏邊咧，係要刻苦己心，即係咧因為呢一日咧係要嚟去面對我哋嘅罪嘅日子。啊，呢個時候咧唔係咧我哋咧去歡呼歡慶嘅日子。反而咧呢一日咧，我哋咧要去面對自己生命裏邊嘅深層嘅問題，所以咧要刻苦己心，要咧反省自己嘅生命，睇我哋嘅當中咧有冇一啲地方係做得唔好嘅。啊，之前都有講過啦，呢一個嘅贖罪日咧，對以色列人嚟講係非常之有意義嘅，因為咧喺呢個贖罪日裏邊咧，其實係一個重新調整我哋人生嘅一個嘅非常之好嘅一個嘅機會。喺呢個嘅贖罪日裏面嘅時候咧，以色列人咧就會搜索自己嘅肺腑心腸，睇下自己咧有冇啲咩嘅地方係得罪神嘅，係有冇啲咩地方咧係唔合乎神嘅心意嘅。特別咧呢度咧就係唔單止係行為上面嘅事情咧，甚至咧特別咧係喺即係都要反省我哋嘅心啊，我哋嘅心裏邊咧，譬如我哋心裏邊究竟有冇一啲嘅貪念咧？究竟裏邊咧有冇藏污納垢，有啲唔乾淨嘅思想啊？有啲咧唔應該有嘅呢啲嘅東西咧喺我哋嘅心裏邊。咁呢個日子咧就係、是、以色列人咧咁樣嚟到去反省嘅。所以當然咧喺呢個反省裏邊咧最重要嘅就係悔改。就係咧包括悔悔同埋改啦，即係當我哋反省咗我哋生命裏面有呢啲嘅垃圾嘅時候，我哋要嚟到神嘅面前去認罪，唔單止要認罪咧，更加咧要去即係呢個認罪就係悔嘅部分啦，更加你要改啊，即係譬如可能我哋以前中意口不遮攔啊，又或者我哋中意即係喺背後論斷啊，可以中意咧即係惡意咁同人比較啊，又或者我哋心裏邊有好多負面嘅思想啊，對神冇信心嘅地方啊，埋怨啊，咁呢啲其實都係我哋喺民數記裏邊咧前面睇嘅章節經文裏面睇見咧，以色列人常犯嘅一啲嘅毛病。特別他們出了埃及在曠野裏面的時候曾經多番的來到去埋怨對神沒有信心這些其實都是以色列人 的罪其實今天也是我們常常在心裏面會時高時低的東西有時候我們對神的信心爆棚這樣跟隨神就好像樣樣都 OK 這樣但也都有時候呢我哋咧就對神嗰個嘅信心咧會軟弱啦，甚至咧我哋會發出埋怨啊，心裏邊咧有各樣嘢啦，好似以色列人咁樣，即係佢哋去到見到世界嘅困難啊，見到呢、這個神為佢哋所預備嘅應許之地，裏邊有巨人啊，嗰啲嘅地方城牆堅固啊，居民高大啊等等，佢哋就失去對神嗰個嘅信心。所以咧，佢哋就開始咧就打退堂鼓，甚至咧佢哋去埋怨等等。咁呢啲嘅東西咧，其實都係咧罪因為聖經話俾你聽，凡係不出於信心嘅都係罪。佢哋對神咧失去咗呢個信心。咁所以咧神咧就話俾佢哋聽，每年咧喺七月十日嘅時候咧有一個嘅贖罪日。呢、這個贖罪日咧要刻苦己心，什麼功都不可做，咩嘢功都唔做。咁咧就專心嘅嚟到神嘅面前咧，省察自己嘅罪。喺呢個省察過程裏面咧，就要獻上咧一隻嘅公牛犊，一隻嘅公綿羊，一隻嘅公羊羔，再加一隻嘅公山羊作為咧呢一日嘅獻祭，嚟到神嘅面前咧，嚟到去調整我哋嘅生命，去咧去面對我哋嘅罪。當然咧，呢個係屬於贖罪日所獻上嘅。咁喺呢個贖罪日所獻上嘅一隻公牛犊、一隻公綿羊、七隻公羊羔同埋一隻公山羊作贖罪祭之外，每一日常見嘅嗰兩隻嘅公綿羊係照舊嘅。咁然之後咧，再加一喺嗰度上面再加多一隻贖罪日嘅公羊公山羊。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贖罪日嗰個要獻上，亦都係比平時咧再多嘅嚟到去獻上嘅。其實呢個贖罪日對今日嘅意義又係啲乜嘢咧？我哋知道咧，其實舊約咧神所定嘅所有嘅節期咧，其實都係指向咧將來要成就喺耶穌基督嘅身上。
咁數罪日咧，其實咧就係、直指到咧耶穌基督再嚟嘅時候咧。頭先我哋講過咧，吹角節咧就其實咧嘅時候咧，天上嘅號筒吹響嘅時候咧，神咧就帶著眾使者咧降臨，所有嘅人咧都要復活，無論係信與不信嘅都會復活。復活之後咧，去到咧呢一個嘅贖罪日所預表嘅係咩咧？就係、吹角節就號筒吹響啦。咁我哋喺空中與主相遇啦。咁然之後喺呢個嘅事件之後咧，緊接而嚟嘅其實就係呢一個嘅贖罪日。贖罪日係咩意思呢？其實就係代表耶穌嗰個嘅再嚟之後咧，佢會坐喺百姓嘅大寶座上邊咧，審判一切嘅活人死人。一切咧無論係信主唔信主嘅，喺嗰個時候咧都要復活啊，嚟到神嘅百姓嘅大寶座面前咧，嚟到去接受審判。所以呢個就係贖罪日。點解贖罪日嘅日子裏邊咧，喺舊約裏邊咧，我哋要省察去面對我哋嘅罪咧，其實就係預表將來咧，我哋要面對呢個白色嘅大寶座，要面對咧耶穌基督再嚟嘅時候咧，審判世上所有嘅人，無論係信嘅唔信嘅，都要喺佢面前咧嚟到去接受審判。唯一嘅分別喺邊度咧？就係、甚至咧呢、這個審判咧係從神嘅家開始嘅，呢、這個審判咧係將會咧從信徒先被審判嘅。咁但係咧分別喺邊度咧？就係、是。我哋有耶穌基督，即係我哋嘅保全，即係我哋相信神嘅保全喺我哋身上嘅時候咧，我哋被審判，但係我哋唔被定罪，因為咧罪嘅公價、罪嘅代價咧，耶穌已經為我哋付上。所以咧嗰、那個嘅日子咧係一個大而可畏嘅日子，但係亦都係一個咧我哋徹底得救嘅日子，因為我哋將我哋嘅一切嘅罪帶到神嘅面前，喺呢個審判之下嘅時候咧，亦都支取咧神嘅救贖嘅恩典。得以勉卻一切的刑罰和罪過，所以我們雖然是 受審判，但是我們不被定罪，然後呢就可以呢與主呢一同來到去相會，這個就是呢贖罪日 的對今天的信徒的意義。所以其實對我們來說是一個敬畏的日子，是一個可怕的日子，是一個日月無光的日子，但是亦都係一個咧充滿盼望嘅日子。其實呢個真係贖罪日嗰個嘅精神。原來當我哋咁樣即係嚟到神嘅面前，嚟到去刻苦己心，去省察我哋自己嘅罪嘅時候咧，我哋人生係得以調整嘅。喺嗰個過程當中咧，我哋係刻苦己心，係手上索我哋嘅心腸咧嚟到去認罪。但係喺呢個認罪之後咧，嗰、那個喜樂咧卻係極大嘅。因為罪被清算啊嘛，清曬啲罪嘅時候咧，悔改之後咧，神嗰個恩典咧、憐憫咧，神嗰個嘅赦罪嘅恩典咧，就會臨到我哋。所以呢個嘅贖罪之後咧，其實係為到咧一個更歡樂嘅節期咧，作為一個嘅預備。咁我都好感恩，即係我哋舞堂嘅牧師師母啦。他們就很看重這件事，特別是師母。師母就說，如果我們要歡慶住棚節的話，我們就先懂得過這個贖罪日。因為如果沒有贖罪日的時候，住棚節的那個的喜樂沒辦法推到上最高潮。為什麼我們可以在住棚節那裡這麼大的歡樂呢？是因為我們先在這個贖罪日的時候認清楚我們的罪，來到神的面前將我們的生命對付，支取神的恩典，讓我們可以有一個新的開始，讓我們的生命可以這樣重整。在這個新開始、這個重整之後，你就發現進入住棚節的時候，你自己裡面都有那種更新那種的感覺，更新那種的歡樂喜樂在我們的裡面。我記得在舞堂就是幾年前開始就是這樣來到過贖罪日。大部分的即是我們贖罪日的時候，因為沒有搭上主日，都是在同工裡面的層面裡面做多的。我很感恩即是今年神帶領新約六一一，我們今年 的贖罪日就是搭了下去主日那裡。所以呢今年呢我們就在主日那裡就大家一起來到過贖罪日，大家一起來到去為自己啦，甚至為香港、為全世界來到去認罪。我後來收回很多弟兄姊妹給我們的 feedback， 都覺得這個的贖罪日非常有意義，大家可以有個這樣的機會去認罪。並且呢真的呢在贖罪日之後緊接住的下一個禮拜就進入這個住棚節。到住棚節的時候，大家都覺得
真係經歷一個前所未有嘅一個嘅歡樂啊！即係因為好似除去曬身上面一切嘅罪啊嘅重擔啊等等啊，係特別嘅輕散，特別嘅興奮嘅。好，所以咧今日我哋所讀嘅經文咧，七節到到十一節之後咧，就喺十二節開始咧就係住棚節。呢、这個住棚節咧，你睇見咧係非常之唔一樣嘅。喺咁多嘅節期裏面咧，住棚節咧可以話咧係最歡樂、最隆重嘅一個嘅節期。咁點解會咁咧？咁其實我哋今日新約嘅教會咧，大部分我哋都唔懂得過住棚節。我哋識得過復活節、逾越節，但係咧我哋都少過咧呢個嘅住棚節。但係你同從呢一個嘅獻祭上面咧嚟睇嘅話咧，你就知道咧呢一個嘅住棚節嗰個嘅不一樣。其實咧我哋從呢一個廿八章到到廿九章，我哋會睇見咧有兩個節期咧係特別隆重嘅，一個咧就係逾越節咁係要守七日。七日裏面咧，逾越節嘅七日裏面咧，每一日都要獻祭。不過每一日所獻嘅係一樣嘅，就係兩隻公牛犊、一隻公綿羊、一隻公羊羔、一隻贖罪嘅公山羊。再加平時日常獻開嗰兩隻嘅綿羊咁樣。咁咧呢個就係逾越節七日咧都係咁樣做嘅。咁但係咧嚟到住棚節嘅時候咧，一個嘅節期咧係守八日嘅。这個亦都係唯一一個咧守足八日嘅一個嘅節期，甚至咧第一日同埋第八日咧都有聖會。我哋先嚟睇十二節，佢話七月十五日你們當有聖會，所勞碌的工都不可做，要向耶和華守節七日，要將公牛犊十三隻、公綿羊兩隻、一歲的公羊羔十四隻，都要沒有殘疾的，用火獻給耶和華為馨香的燔祭。同獻的素祭用調油的細面，為那十三隻公牛，每隻要獻依法十分之三；為那兩隻公羊，每隻要獻依法十分之二；為那十四隻羊羔，每隻要獻依法十分之一，並獻一隻公山羊為贖罪祭。這次在常獻的燔祭和同獻的素祭並同獻的獻祭以外，第一日要有聖會。这个是你見，即係住棚節係所有嘅節期裏面咧最豐富、最精彩嘅一個。所以第一日咧要有聖會，所勞碌嘅工都不可作。所以我哋要放低我哋手上嘅一切嘅工作，進入呢一個嘅節期嘅裏面。第一日咧就要有一個嘅大嘅聚會，喺呢個聚會裏面咧，我哋就要放低咧世界嘅一切嘅思慮，將世上嘅呢一切嘅勞碌嘅工咧都放低，然之後咧就要嚟到去守呢一個嘅住棚節。但係咧，你見到咧，第一日一開始咧就要將公牛犊十三隻、公綿羊兩隻、一齊歲嘅公羊羔十四隻，都要會有殘疾嘅，用火獻給耶和華為馨香嘅祭。所以你見到咧，住棚節第一日所獻上嘅已經係超越曬所有其他嘅節期，因為第一日一擺上嘅咧就係十三隻嘅公牛犊，兩隻嘅公綿羊，十四隻嘅公羊羔。平時前面嘅節期咧，公牛犊咧都係獻兩隻，但係咧住棚節第一日獻十三隻。平時嘅節期咧，公綿羊咧就獻一隻，今日住棚節第一日獻兩隻。平時嘅節期咧，公羊羔咧獻七隻，但係咧住棚節第一日咧獻十四隻。然後咧，贖罪嘅公羊羔贖罪嘅公山羊咧加一隻，再加每一日常獻嘅嗰兩隻公綿羊。所以你見到咧喺住棚節裏邊咧嗰個獻祭嘅數量咧係特別驚人嘅而且咧我哋一間再讀落去嘅時候，你發覺咧每一日都有少少唔一樣嘅。咁所以咧，第一日咧就要有咁樣嘅聖會其實以色列人一去到呢一個嘅住棚節嘅時候咧，就感覺到咧嗰份嘅豐盛，嗰份嘅豐盛咧係同其他所有節期咧都有所不一樣。咁點解神會特別強調呢一個嘅住棚節咧？咁逾越節都好重要㗎，係咪？喺新約嚟講，咁逾越節都好重要㗎，因為耶穌就係嗰個逾越節嘅羔羊啊嘛。如果冇逾越節嘅話，我哋點得救咧？逾越節就係紀念即係佢哋喺埃及嘅時候咧個嘅滅長子之災咧越過佢哋佢哋咧實質係得蒙拯救咁樣樣。咁去到新約嘅時候咧耶穌被釘十字架嘅時候就係逾越節，耶穌自己就成為咗逾越節嘅羔羊，為一切嘅罪人咧除去罪，以致到咧死亡咧都越過我哋嘅家門而過。呢個就係新約咧逾越節嗰個嘅意義。
所以當然逾越節係非常之重要啦，係咪？咁但係點解逾越節慶祝七日，但係所擺上嘅祭牲比唔上呢一個嘅住棚節？住棚節要慶祝八日，又比佢多一日，並且咧擺上嘅係獻上嘅係豐富咁多咧咁。咁因為咧，其實咧，住棚節咧係神最大嘅心意。在中節期裏面住棚節的第八日亦都聖經話咧，呢個係最大的一日。啊，點解會咁樣呢？咁因為住棚節所代表的就是神住在佢嘅百姓當中，所以咧以色列人要世世代代嘅守住棚。咁呢個住棚節對我哋今日嘅新約嘅基督徒嘅意義喺邊度咧？其實呢個住棚節咧就係預表咧當我哋嘅耶穌基督第二次再嚟嘅時候咧，佢喺吹角節嘅時候咧，號筒吹響信徒被提，然之後白色嘅大寶座審判活人死人之後就係住棚啦。住棚嘅意義咧就係代表咧新天新地新城耶路撒冷從天而降，神嘅帳幕在人間，神咧與佢嘅百姓與佢嘅子民咧永遠同住。所以咧呢個就係神最大嘅心意，就係咧神咧嚟到去親自嘅與佢嘅百姓咧同住。呢個就係神最大嘅心意，神從創世以嚟咧就係好希望咧同人一齊住。所以咧，神將人安置喺伊甸園裏面，目的就係讓咧神同人之間咧可以有個地方相會。神咧可以隨時進入園子當中。神咧可以同呢個嘅亞當夏娃咧一同咧嚟到居住。去到咧歷史一路進程落去嘅時候咧，其實咧神咧由頭到尾都好想同人一齊。所以會有喺呢、這個以色列走曠野的過程當中，神就設立會幕，透過會幕咧與以色列人咧同住。後來到王朝年代的時候咧，所羅門起嚟咧為神建殿，神咧就喺佢嘅聖殿當中咧與人同住，甚至咧神嘅殿稱為咧萬國禱告嘅殿。大家咧都嚟到去耶路撒冷咧，嚟到去聖殿裏邊咧嚟到朝見神。以色列人咧亦都規定所有嘅男丁咧一年三次咧要嚟朝見耶和華。去到呢一個住棚節咧，其實就係嗰個嘅最高峰。甚至咧去到啟示錄嗰度咧，神都講就係如果喺日末後嘅日子裏邊邊個國家唔想嚟守呢個住棚節嘅時候咧，嗰個國家就冇雨水降喺佢哋嘅土地上邊。所以咧，你就睇見咧，神咧係幾咁睇重咧呢一個嘅住棚節，因為住棚節咧就預表咧新天新地，預表咧神同佢嘅百姓嘅永遠同在，預表咧人咧進入神一切嘅豐盛嘅裏邊。所以喺呢個住棚節裏邊咧，所擺上嘅所獻嘅祭咧係最豐富嘅，首節期咧係手足八日嘅咁樣。好咁啊，所以第一日咧就有聖會啦，要獻上呢啲啦。咁十七節第二日要獻公牛犊十二隻，公綿羊兩隻，沒有殘疾一歲的公牛羊羔十四隻，並為公牛、公羊和羊羔按數照例獻同獻的素祭和同獻的奠祭，又要獻一隻公山羊為贖罪祭，這是常獻的燔祭和同獻的素祭並同獻的奠祭以外。第二日頭先第一日咧要獻上咧公牛犊十三隻，第二日咧就係公牛犊咧要獻十二隻，然之後咧同琴日一樣，前一日咧就係一隻兩隻嘅公綿羊，第二日都係兩隻公綿羊，然後咧十四隻嘅公羊羔就同前一日一樣，再加多一隻咧贖罪嘅公山羊，然後另外咧再加每一日常獻嘅之外。所以咧，第一日獻十三隻公牛犊，第二日咧就同佢獻十二隻公牛犊，咁樣嚟到去擺上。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就係其實咧係有一個倒數嘅意義嘅感覺喺裏邊嘅，就係從第一日開始咧就十三隻，跟住十二隻，咁樣有個倒數落去嘅。咁然後我哋睇，咁不如我哋一口氣讀曬呢一紮嘅經文先，咁我哋先至有個。有個大啲嘅 picture， 大啲嘅感覺啊！我哋二十節第三日要獻公牛犊十一隻，公羊兩隻，沒有殘疾的一歲的公羊羔十四隻，並為公牛、公羊和羊羔按數照例獻同獻的素祭和同獻的奠祭，又要獻一隻公山羊為贖罪祭，這是在常獻的燔祭和同獻的素祭並同獻的奠祭以外。23節，第四日要獻公牛十隻，
公羊羔兩隻沒有殘疾，一歲的公羊羔十四隻，並為公牛、公羊和羊羔按數照例獻同獻的數祭和同獻的獻祭，又要獻一隻公山羊為贖罪祭，這是在常獻的燔祭和同獻的數祭並同獻的獻祭以外。第五日要獻公牛九隻、公羊兩隻沒有殘疾，一歲的公羊羔十四隻，並為公牛、公羊和羊羔按數照例獻同獻的數祭和同獻的獻祭，又要獻一隻公山羊為贖罪祭，這是在常獻的燔祭和同獻的數祭並同獻的獻祭以外。第六日要獻公牛八隻、公羊兩隻沒有殘疾，一歲的公羊羔十四隻，並為公牛、公羊和羊羔按數照例獻同獻的數祭和同獻的獻祭，又要獻一隻公山羊為贖罪祭，這是在常獻的燔祭和同獻的數祭並同獻的獻祭以外。第七日要獻公牛七隻、公羊兩隻沒有殘疾，一歲的公羊羔十四隻，並為公牛、公羊和羊羔按數照例獻同獻的數祭和同獻獻祭，又要獻一隻公山羊為贖罪祭，這是在常獻的燔祭和同獻的數祭並同獻的獻祭以外。所以你就見到咧，一口氣咁樣落嚟嘅時候咧，從第一日開始咧就係十三隻嘅公牛犊，第二日十二隻，第三日十一隻，第四日十隻，第五日九隻，第六日八隻，第七日七隻，一路咁樣公牛嘅數目咧就一路從十三開始倒數到七然之後咧公綿羊嘅數咧就每一日一樣都係兩隻公羊羔嘅數目咧每一日一樣都係十四隻。再加每一日一隻咧贖罪嘅公羊羔嘅公山羊每一日一隻，然後咧每一日常獻嘅嗰兩隻嘅公綿羊咧就照舊喺上邊，咁所以咧佢哋咧就會咁樣去守呢一個嘅住棚節咧，一路咁樣從十三隻開始倒數到第七隻咧，咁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咧已經去到第七日啦。咁跟住咧就係第八日最後一日，最後一日咧就有少少唔同啦。我哋睇見我哋嚟睇第三十五節。第八日你們當有嚴肅會，什麼勞碌的工都不可作，只要將公牛一隻、公羊一隻，並沒有殘疾的一歲公羊羔七隻，作火祭獻給耶和華為馨香的燔祭，並為公牛、公羊和羊羔按數照例獻同獻的數祭和同獻的獻祭，又要獻一隻公山羊為贖罪祭。這是在常獻的燔祭和同獻的數祭並同獻的獻祭以外。去到第八日的時候呢要有嚴肅會第八日又是呢要召聚所有的人有一個的嚴肅的會，所有勞碌的工呢都不可以做，然後呢要獻上呢一隻的公牛犊、一隻的公綿羊、七隻的公羊羔、一隻的贖罪祭的公山羊所以呢第七日的時候是獻七隻牛，到第八日的時候呢就跳到去一隻的牛然後呢前面那七日呢每一日呢都是獻兩隻的公綿羊，去到第八日呢就獻一隻，前面那七日呢每一日呢都獻呢十四隻的公羊羔，去到第八日的時候呢就獻七隻然之後呢贖罪祭的公山羊呢就一樣都是每都同前面的七日一樣都是一隻咁樣，所以但係第八日最特別嘅地方係咩咧？就係有嚴肅會，什麼勞碌嘅工咧都不可作呢一日咧要放低再一次要放低所有手中嘅工作咧嚟到去神嘅面前咧嚟到去等候神，因為咧其實按照即係啟示錄所講嘅時候咧，其實去到咧呢一個住棚節嘅最高潮嘅時候咧就係、是神嘅眾百姓咧。在救恩的泉源咧，歡迎嘅取水，去得著咧生命河的水呢、這個嘅進入呢一個嘅生命樹嘅當中，咁就生命樹嘅葉子可以醫治萬民啊嘛，咁然後咧百姓咧喺生命河當中咧歡迎嘅取水。咁神就與人永遠嘅同在一切嘅豐盛都臨到，所以呢一個嘅住棚節嘅第八日咧，就係有一個咁樣嘅一個意義喺裏面。事實上咧，以色列人咧當年咧去守呢個住棚節嘅時候，喺聖殿仲喺度嘅日子嘅時候咧，佢哋去到第八日嘅時候咧，祭司咧就會去到呢一個西羅亞嘅池子咧嚟到去取水所以我哋喺呢個住棚節嘅時候咧。在後面我們都會為貴族來灑水就是
代表呢一件事情，就係、是、咧要讓咧真係喺救恩嘅泉源歡然嘅取水，然之後咧就係、是、嚟到去灑水咧，嚟到去慶祝，代表神嗰個嘅救恩，代表神嗰個嘅喜樂，神嘅同在，聖靈嘅能力咧，大大嘅澆灌充滿喺佢哋當中，所以就係、是、西羅亞池子，西羅亞嘅意思就係奉差遣，因為我哋嘅救贖主係奉差遣。嚟到人間施行拯救，所以呢個就係主棚節咧，去到第八日嘅時候嗰、那個嘅嗰、那個嘅屬靈嘅意義。我哋再睇埋39節先。佢話：這些祭要在你們的節期獻給耶和華，都在所許的願並甘心所獻的以外，作為你們的燔祭、素祭、獻祭和平安祭。於是摩西照耶和華所吩咐他一切的話，告訴以色列人。這些的祭呢、都要呢按照呢神的心意呢在這些節期上面來到去獻上，並且呢還要呢可以呢再加上呢、這個所許的願、和這個甘心所獻的祭以外、即是說呢這些的節期的獻祭，其實 在這些的獻祭之外呢、以色列人呢還會加上他們、可能他們有許過願、他們許過願的時候他們還願的祭、還有呢就是他們的感恩甘心的祭來到 去獻上的。當然我們今天作為新約的信徒的時候，我們可能很難想像、你讀這些經文的時候呢，很多人都會有這個感覺，不知道大家、今天讀的時候有沒有發覺，哇，那都擺上多少下、尤其是去到這個的豬棚節的時候，第一天13隻牛，你數下去13、12、11、19、87，最後再加一隻，那八日，那一個星期所擺上的，不是很多人的，其實是的，其實真的是的，以色列人的奉獻是很狼死的，我真的只能用這個的字眼來去形容。但是呢，調回轉頭，我們要從另外一個角度去想，就是為什麼以色列人可以奉獻上面這麼不遺餘力呢，可以這麼得人驚呢，這樣其實呢也都代表另外一件事，就是他能夠這樣奉獻的話，其實就是代表他是極其的蒙福。神都是這樣的，神先將一切的恩典福氣賜給我們，然之後呢，我們呢只是將神所賜給我們的部分呢交回在神的手中、我們愛神是因為神先愛我們，我們可以這樣去獻祭是因為神先使我們豐富、這個就是神那個的特別的地方、所以呢去到這個時候呢、他們可以這樣來到去、他們可以這樣來到去擺上呢、也都不是沒有原因的。事實上神怎樣去賜福他們呢，其實呢很有趣的、聖經的這些的、節期呢跟這個以色列人的在迦南地那個的收成都是很有關係的。我們都知道呢，其實呢、以色列呢每年呢都有兩場的雨水，這兩場的雨水呢、就決定了整個以色列人 的農作物那個的豐收、通常我們聖經就叫春雨秋雨、或者其實意思就是前雨或者後雨、就是 former rain and latter rain。這兩場的雨水呢、非常重要的，這個雨水一灑下去呢，以色列呢、就進入那個農作物就會生得很漂亮、就會進入豐收。我們剛才看到呢就是、最慶祝得最久的兩個節期，一個就是逾越節，一個就是住棚節，是不是？逾越節其實是什麼時候呢？其實逾越節就是後雨，後雨其實叫春雨。這個時候呢、就是降下，就在逾越節的前後來到去降下。逾越節其實就是以色列人收大麥小麥的時候、大麥小麥的時候就是這個時候來到去收成的。這個就是逾越節。但是呢去到住棚節的時候呢，住棚節的時候呢其實就是這個的秋雨的時候。但在這個秋雨時候，住棚節的前後呢，以色列人會收成什麼呢？就是葡萄、無花果、石榴、橄欖、麥、黑橄欖。所以你發現呢，他所收成的東西果子是很多很多的。所以也都在這個時候，在住棚節呢，以色列人呢可以呢向神獻上更加多。其實就是因為神的祝福呢更加的大。為什麼呢？其實這個也都有一個很大的屬靈的意義，就是當神的帳幕在人間，當神與人同住的時候呢，
一切的豐盛就臨到、啊、所以這個鑄棚子最大的意義呢，對我們今天來說，就是其實我們要反省我們的生命，就是神是不是真的住在我們的當中呢？我們的日常生活，我們的起居，我們的飲食，是不是都是讓神呢在我們的當中與我們一起呢？如果神真真正正與我們一起的時候，神的同在在我們當中的時候呢，我們是很豐富，我們是一無所缺的。那個豐富一無所缺未必只是咁膚淺，就是經濟上、金錢上，而是那份的喜樂、那份的滿足、啊、心裏面神那份的愛、神的與我們同行那種的真實、啊、這些一切呢，其實是超越所有其他的眾民、啊、這個就是我們當中的特點。譬如很多人都分享，即係嚟到女嘅時候咧，啊，夫妻關係得着咧翻天覆地嘅改變啊，嗰種嘅夫妻之間嗰個感情啊，啊，咁啊，家中嘅喜樂嘅氣氛啊，平安啊，啊，呢啲都係呢啲嘅東西咧，都好豐豐富富嘅喺我哋嘅當中。其實呢個就係咧啊鑄棚嗰個嘅意義。當神真真正正嘅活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面，常在我哋心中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喺方方面面咧都係非常之滿足。神未必會俾我哋咧過多嘅金錢，因為過多嘅金錢帶嚟嘅未必係祝福，但係咧神會讓我哋咧生命裏面咧活得咧喜樂滿足。啊，神所賜俾我哋恩典咧，不單止係夠用，並且咧係豐盛嘅。啊，神俾我哋嘅平安咧，並不加上憂慮。啊，神保守我哋嘅健康，神讓我哋咧凡事都知足。啊，心裏邊咧喜樂無窮，啊，呢個先至係最大嘅祝福。所以呢個亦都係咧鑄棚嗰個嘅意義。啊，今日呢一章咧就提醒我哋咧，其實我哋咧需要咧啊咁樣咧常常咧嚟到去確保咧神喺我哋嘅當中。啊，而呢個嘅確保嘅方法咧啊就係、是、我哋嘅擺上。其實呢啲嘅擺上咧都係因為咧神先賜福俾我哋，所以我哋甘心樂意咧嚟到去侍奉耶和華，甘心樂意咧將我哋嘅生命咧擺上。啊，將我哋嘅身體咧當作活祭，啊嚟到獻俾神，啊以致到咧我哋嘅生命咧進入呢一種啊極大嘅蒙福嘅當中。願今日呢一章嘅聖經咧都成為我哋嘅幫助，讓我哋咧真係咧可以咧啊咁樣咧嚟守耶和華嘅節期，咁樣咧嚟到去咧擺上我哋嘅一份，讓神嘅祝福同在咧常常都喺我哋嘅當中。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咧嚟到祈禱。親愛主耶穌，我們多謝你，多謝你呢透過民數記二十九章來到去提醒我們，我們呢要來到你的面前呢，來到去守住這些節期，不是呢用一個表面的形式，而是我們在心靈裡面呢要去守這些節期。主要讓我們呢帶著一個警醒的心呢來到活我們在世的日子，就好像吹角節一樣，因為那日子那時神會有人知道，所以我們要成為那個聰明的童女。我奉耶穌基督名祝福我們當中每一位弟兄姊妹得著這一份屬靈的智慧，讓我們 都成為呢、啊、聰明的童女，常常警醒，常常預備耶穌基督再來的日子。主要你都在我們的生命裡面呢教我們個贖罪人，主要讓我們常常省察我們心中的罪，讓我們可以對付我們的生命，以致到我們能夠呢、啊、當有一天你的白色的寶座降臨的時候，我們能夠呢站立得穩。主我們要堅守我們的信心，要知道呢我們一切的罪呢已經在十字架上你為我們承擔，我們就要坦而無懼的進入這個至聖所當中，來到你的面前來呼求你，來到你的面前來與你相交。主啊，求你也讓我們在靈裡面懂得過這個的鑄棚節。主啊，就是將以你為我們生活的中心，讓神的帳幕在人間，我們日常的生活，我們的起居，一切以你為中心。主啊，讓我們懂得將我們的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你聖潔的，是你所喜悅的。主啊，求你呢我這樣來去幫助我們、啊、讓我們都領受這些的祝福，領受這些的信心，使你的榮耀同在呢在我們的當中，不單止我們自己經歷，更加呢叫我們身邊的人呢都經歷神的帳幕在人間，神呢與我們同住，一切的豐盛呢都要這樣大大的臨到我們的當中。我奉耶穌基督名祝福我們所有的弟兄姊妹，當神在我們當中的時候，一切的喜樂豐足都要呢大大的來到去圍繞你，來到去呢真是呢在你的家裏面、使你呢蒙福、高過世上的眾人。主我們多謝你，聽我們的祈禱，奉耶穌基督的名，阿門。感謝主，我們今天的晨禱就到這裡完。
主祝福大家，亦都祝福大家咧喺八號風球嘅日子裏邊咧，滿有神嘅同在，滿有神嘅平安喺我哋當中。感謝主，阿門。